你哋係咪想我哋用第二條路再去行？唔緊要啦，你哋唔好再上去啦，唔該你啦， OK 落翻去啦，危險啊上面，因為有危險啊嘛。我哋有危險，我哋會自己。因為呢個係危險啊，我哋唔俾人上，唔該你。係已經封鎖咗，我再講一次係封鎖咗。救你㗎啦！我再講係係你哋嘅職責。啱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哋預防啦。到時我哋救你啦。我嘅職責就係保護好我自己。而家危險啊！係啦，你勸我唔好，但係我係要上去，咁你點辦？咁咪封鎖咗，我咪同你講。俾你過去啦。即係你要我去遊。而家我唔俾你過去，我一定唔俾你過去。呢條路走。你叫我由第二條路再去上。我冇叫，我同你講呢度封鎖咗，我冇去你第二條路。啊，你要影隨便影啊，總之你唔可以過嗰度先。你係咪有記者證㗎？係啊，你好。可唔可以俾我睇啊？點解咧？你話你係記者嘛？我有權睇㗎嘛？你係記者。你又影我又影你，大家喺公眾場所一樣嘢啫。記者證唔俾記者證人哋睇，又喺度拍人，識唔識香港法律啊？